DSE 2014-1A 第三題的 C part， 去到呢個部分咧，佢就係問到 A 嘅位移同 B 嘅位移喺第二十秒應該係幾多？咁我哋去睇翻咧，就係剛才 A 嘅位移就係呢個綠色呢個梯形，所以 A 嘅位移係上底十加下底二十乘高十五，十五除二，所以225米。而 B 車的位移就是這個紅色三角形，因為它10秒才開始有速度 的面積，所以就是底乘高10乘20除2，所以是100米。所以在第20秒的時候 A 車是走得比 B 車遠的。跟著第二個問題，它就問到幾時會 B 可以追到 A。 我們首先呢就做一個初步的評估先，因為初 A 是走得比較遠的綠色，但是呢我們看一看它們面積的相差。你看到因為去到踏過了第20秒之後， B 車是走得比較快，其實它每10秒呢就會走多過 A 車一個空格的面積，即是走多這個10乘以5，即是走多50米這樣的。那我們去看呢，它們一開始兩者的相差，一開始是225，即是上面那部分225和100兩者的相差是差了125米的。要怎樣才追回呢？因為綠色 A 車初初是走得遠一點的，你可以想像它用一個比較低的速度15，假設 T 秒之後追到，即是說這一段剛才那個225加 15T 就是我現在這個全段這個距離，跟住紅色嗰個100米就加佢用嗰個比較高速度 20T， 就係呢一段全段距離。假設喺呢一個位嗰度，就大家就追到啦。咁如果係咁講嘅時候，即係125就佢哋原本兩者嘅差距，即係呢度同呢度佢哋兩車嘅差距。咁行得慢啲嘅 A 車咧，佢每秒鐘行15，所以佢就再加 15T 行，即係原本突出嚟噶嘛，即係加 15T 就呢段就會等於這個 20T 了，即是說剛才我說的他們原本的相差這一段仔就是125，跟著就綠色那輛的 A 車就125加 15T 就會等於紅色這個 20T， 就會計到再在20秒之後的再過25秒就會追到。所以其實如果在這個圖去看，正如剛才所說，你每追10秒就會追近多50米，你差125米呢就追50追100，追這裡就去到50就過龍了，所以就這裡的中間即是45秒的時候就會追到了，5秒的時候追到。好了，跟著到 D part 呢，我就問了一個問題，就是說到如果兩輛車的大小和形狀相同，而呢汽車走得越快呢，它經驗到的阻力就會越大的，咁佢經驗到嘅阻力咧，個 resistive force 係將會同佢嘅速度咧係成呢個平方正比。咁即係話阻力係會同呢個速度成呢個二次方。速度如果 double 嘅話，阻力就會變成原本嘅四倍噶啦。咁而家就計咧喺20至60秒呢個過程裏邊，兩架汽車嘅引擎嘅輸出功率嘅比較。好啦，咁點解無端端會去到賴到去功率輸出嘅咧？咁呢個情況就係咁樣嘅。我哋就觀察翻兩架車喺20至60秒咧，基本上兩架車都係均速嘅。A 車係15 ms-1，B 車嘅速度係呢個嘅20啊。嚇，咁即係話其實如果架車係冇加到速度嘅話，咁其實咧，我哋就會咁諗啦。頭先講過個阻力就會同 V 二次成正比。咁原來佢提議嘅均速就即係話所有嘅架引擎嘅作功就攞曬嚟對抗阻力嘅功。咁即係話我哋所講嘅 F R 乘 S， 而唔會有任何嘅能量變成可以增加動能啊，或者增加勢能。所以所有輸入的能量都是用來對抗摩擦力的功，所以呢我們就比一比較這的時候跟 B 車功率的比較是怎樣呢？我們說在力學裡面功率的定義就是力乘以平均速度，力乘以平均速度，
但係呢輛就係因為個阻力有唔同啊。咁因為 B 車比較快嘛，所以 B 車面對嘅阻力會比較大，所以 B 車要出一個比較大嘅推動力。即係話，如果架車當佢因為佢速度高，因為速度高，佢就會面對一個比較大嘅阻力。咁佢就需要一個相應大嘅推動力，引擎嘅推動力，先可以平衡兩者，先可以啱啱抵消，而令到個速度維持常數。咁剛才講過 A 車嘅力個阻力就會係 K 乘以 VA 嘅二次方，就乘翻 A 車嘅平均速度，呢個即係呢一個啦。咁托照板主碗 B 車要出去嘅推動力去抵抗個阻力就係 KB VB 嘅二次方，跟住呢個就會等於呢個啦。咁所以其實兩邊嘅嗰個同嗰個阻力嗰個嘅 K 值可以約咗佢，所以其實就係 VA 嘅三次比 VB 嘅三次，即係十五嘅三次比二十嘅三次，又即係兩邊除五嘅話，即係三嘅三次比四嘅三次。咁即係話兩個引擎嘅功率嘅輸出 PA 比 PB 去到最尾 PA 比 PB 就係二十七比七六十四，二十七比六十四。